好啦，今日咧我哋又嚟到養生堂呢度啦嚇，喺觀塘咁咧就係李老闆呢度，李國堅先生啊，我哋阿 Ken 哥咁啊同埋蝦哥，係咁就今日咧又繼續介紹咧就即係養生堂獨有嘅呢啲，佢哋咧精心製煉嘅一啲粉劑，全部都係有各種唔同嘅粉劑。烹飪類嘅全部都係煮嘢食嘅，煮嘢食嘅全部。哦，因為點解特別介紹佢咧？因為而家市面上好少有賣嘅，係比較少有賣。而家呢一類嘢咧，大部分都係嗰啲高級酒店、高級酒店同埋啲大型餐廳用嘅。係點解煮得咁好食嘅話咧？佢呢樣嘢咧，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咁我一特登咧，就今日咧介紹俾嗰啲大眾認識下。係。咁你由一個普通嘅煮飯，普通係唔係幾識煮飯嘅嘢咧，都學咗之後咧，掌握多少技術咧，就變咗大廚㗎啦。就係啦。好多人話：哎呀，煮飯好辛苦啊！咁咧味又唔啱，咁樣味又唔啱咧。我特登今日介紹呢扎嘢俾你。各位幫手煮飯，係啊，想煮餸，幫手煮餸，同飯冇關係嘅咁啦嚇。好啦，嗱呢度一 pair 就總言之就兩支就係一款嚟㗎啦，係嘛？咁啊嗱，蝦哥由你嗰邊開始介紹咯喎，嗰兩支係咩嚟嘅咧？咁咧嗱，首先咧我就介紹嗰種大地魚粉。大地魚啊！你要嚟咩喎？呢個就係啦，大地魚粉咧，包雲吞啊咁。係啊，嗱你都熟㗎啦。做湯底。做湯。雲吞做湯底，包雲吞。煮餸。係。蒸魚。蒸淡水魚加落去咧，即係鹹淡甜味咧，唔錯㗎。仲有一樣嘢咧，蠔仔粥。蠔仔粥啊！蠔仔粥落去啊，真係 very good 嘅。蠔仔已經好鮮㗎啦嚇，再加啲大地魚落去。你咧蠔仔粥咧，佢哋本身嘅潮州人咧一食咧，喺啲大地魚起咗之後，剁些少落咁撒米鹽嘅，你知道㗎啦，係咪？但而家乾脆就落粉啊，好似胡椒粉落。審寒咁。煮好煲粥先加啫喎，係嘛？煮好煲蠔仔粥上台啦，嗰陣時審落去。咁好似唔椒粉咁，即係加啲唔椒粉咯。大地魚粉咁啊，晒㗎啦！哇！即刻味都變埋㗎，可能係啊！下次真係待定樽去食潮州菜。係啊，嗱，第時試下，你即刻試下。即係如果你諗到乜嘢咧，煮餸咧，你自己認為配到落去啱嘅食過 OK 嘅，咁你攞呢家嚟咧。大地魚而家都唔係容易揾嘅，都好麻煩嘅。買大地魚粉啊！唔係嗰啲粉啊，你而家做咗粉就係啫。好少人買嘅。冇話喎，啲韓國佬喎，啲韓國佬咧整條乾嘅大地魚咧，掛喺個大門上邊嘅喎，我唔知佢做乜啊！但係過年嘅時候咧，就好似鹹魚咁啊，包到。嗰條係大地魚嚟嘅，就掛咗喺個門上邊出入嘅，出又刮下，入又刮下咁，即係可能係咁樣嘅。即係佢哋，我上去佢哋嗰啲寫字樓咧，好秘密嘅，收埋大地魚喺上面嘅。呢啲可能係風水。出又刮下，你入又刮你嘅，即係我估係咁嘅意思嘅啫，真係。但係咧，大地魚咧就麻煩嘅，我覺得即係。又要烘啊，又要磨粉啊，又要成啊！你有幾個工序嘅，係咯，烘過唔經過一個嗰啲即係嗰啲食品爐啊，烘乾佢先至磨粉㗎。先清潔咗佢，之後再烘乾佢，烘到香咗啦，然之後先磨粉嘅。所以好衞生嘅呢隻。係。而家你咁樣一樽就乾手淨腳啊嘛，係咪？係。好啦，第二種咧就係叫蝦米粉。蝦米係四圍都有㗎啦嚇。
做咗蝦米粉。嗱蝦米粉咧有個特點就係咧，如果你普通話嗰啲蝦皮啊、蝦乾啊，即係嗰啲咁嘅蝦米仔磨粉咧，就唔得。哦，點解唔得咧？因為佢磨其他嗰啲蝦米咧磨出嚟係叫安水味嘅，即係試過好多實驗啊，出嚟有安水味。而家唯一一隻冇咧，嗰隻叫黃枝蝦。哦，黃枝蝦呢隻嘢，你磨出嚟係冇嗰種安水味。唔係紅衫蝦。知啦，咁咧佢個特點咧就係特別香嘅。哦，咁咧煮餸咧又一流嘅。嗱，你配乜嘢都好啊。喂，咁你即係譬如蝦米粉絲煲咁啦嚇，你咁啲雜菜煲咁，落咗蝦米啊，再落啲蝦米粉都得嘅喎。唔係最香好多嘅喎。最嗱嗰啲人哋點解人哋捧出嚟咁香嘅嗰啲？啊！其實佢最拉尾嗰陣滲一陣落一兜上嚟，哇！咁香喎！即係你有陣時咩蝦米粉絲自瓜煲，食唔到蝦米又唔過癮啊嘛！有蝦米，但係你加強嗰個加強啊，加啲蝦米粉落去，同埋蝦仁炒蛋，你落去又咩啲個哇！你蒸雞蛋，哇！真係喎，又good。你中意咧，你用一種淡嘅味道去撞呢一種味咧，就 very good 㗎。咁你自己翻去咧，你擺喺廚房度，你自己用下你個人嘅思維諗下，做邊隻好咧？咁你嘗試下，咁你又掌握到經驗，咁你煮出嚟咯。呢兩種都好惹味嘅，你而家介紹兩種粉嚇，蝦米粉嗰個柴魚粉都係仲有，咁啊仲有一隻咧，仲有，梗係仲有啦，冇咁少嘅。哦，咁啊係，你仲咁多咩喺度？佢係柴魚粉，柴魚粉咪係啦，即係柴魚花生粥嗰個柴魚。係啊，哦，柴魚粉花生粥咧，嗱我知道呢一份咧，第一隻係大地魚，呢隻係柴魚啊。粉咧又係啦，煲粥配淡嘅味道，你起嗰種鮮味咧，就零舍好味嘅。啲柴魚又係，係啊，你柴魚係得陣味嘅啫喎，其實食落口又冇乜特別嘅啫，佢就攞陣味，攞晒陣味落啲粥度就冇用嘅咯喎，啲柴就咁攞應該條椒粉喎嘛。你而家審粉啊，梗係啦，係咪？嗰啲柴魚花生粥咁樣，其實啲柴魚又麻麻地好食嘅啫，我覺得啲花生好食，柴魚花生啊。咁咧嗱，有其中一個廚房好用嘅用品嚟嘅，柴魚係你哋大地魚柴魚，哇咪哦，呢啲粉都係仲有一隻粉咧就好難磨嘅，哦，一啲高級冷凍機先磨到嘅，嗰隻叫做章魚啊，章魚粉。哦，章魚即係嗰啲長形啊，嗰啲一話肥騰騰嗰啲啊，長形嗰隻長形啊，係啊，啲章魚。嗱咁你譬如你啊，喂，要嚟煲湯啊！章魚嗰啲，我哋喺汕尾咪買啲章魚乾翻嚟係咪啊？係啊，就係嗰隻章魚啊。係啊係啊。哦，節瓜煲章魚。節瓜煲章煲章魚，係年糕章魚。好香。話咁其實咧有陣時你擺咗喺度啊，未必一定唔知買。配好多食材都好味。係。你用啲心思落去都得嘅。嗱，譬如你煲蓮藕湯，呢啲蓮藕章魚湯都唔夠味喎，要加啲落去。煲節瓜湯啊，節瓜排骨湯啊，其實加啲落去，相當好味。即係節瓜排骨就加啲章魚粉，就比較章魚味啦。所以而家點啊？唔係啊，佢起碼慳功夫先啊！你咁樣樽擺度。不過出邊真係少嘅，你例如你超級市場咁咧，你見唔到嘅呢啲。你知唔知佢呢啲都話啲大酒店即係大酒店啊，啲高級食府咧，點解人哋咁聞名啊？你又去買餸，佢又買餸，你又買條魚又買條，因為冇食到其嘅技巧咧，其中一部分技巧係嚟處嘅。仲有一隻咧就冬菇粉，冬菇粉係比較普遍啲㗎啦。
但係冬菇粉咧，你睇下你用乜嘢冬菇去製造嘅嘢？哦，冬菇粉好似呢個有冇冬菇呢個冇喎？呢啊有喎，冬菇粉哦，係哇！呢啲係冬菇粉嚟喎。嗱，佢冬菇粉唔係黑色嘅咩？啊？唔係白色嘅，新鮮係白色嘅。冬菇粉點解咧？點解刻意介紹冬菇粉咧？因為冬菇粉本身咧，佢個冬菇個底啊，你原木菇啊、雜木菇啊，或者嗰啲碎木菇啊嗰啲味道唔同㗎嘛。嗯。咁點解會有冬菇粉咧？最主要咧，我哋呢度買冬菇買好多㗎，買啲靚嘅冬菇好多㗎。咁有啲崩口啊，有啲剩咧，有啲客人中意我挑咗出嚟咁。哦，就係嗰啲冬菇啦。係啊，即係梗有啲噶嘛，因為佢野生嘅，隻都生到咁齊咩嗬？係啊，唔係即係佢本身咧有啲破口啊嚟到啊，咁啊調咗破口會貼咗。點會定啊？可以磨粉嘅要嚟定啊！係粗好多嘅，哦，粗好多唔得，係一定要嗰個菇。嗰個菇，但係有咗破口啊崩咗嗰啲，一定有一箱冬菇入邊有好多隻，其實有好多隻冬菇粉係啊。我哋冇睇佢喎，我咁立下咧，即係都好平，好，我覺得好平。係啊，其實呢啲咁樣10零蚊嘅啫喎，原來10零20零啊咁好啦，嗱，而家講到呢度咧，咁喂，啊，點解咁平嘅啫咩？呢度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啦。哦另外有一隻咧，嗰啲先頭講嗰啲咩五香粉啊嘛，哦，係咪？有五香粉呢隻，有五香粉，五香粉咧就係特級配料嚟嘅，我哋用安南肉桂嘅，但係嗰啲味道啊唔同嘅，用正式20蚊多。用正式嗰隻大紅八角去磨粉嘅，所以咧你如果你有順便買開嘢，你買準關時間，味道啊真係五香粉咪要嚟有陣時炆牛腩啊，係啊，嗰啲咁啊所以翻去試下咯，順便介紹。咪加，即係你除咗你用自己嘅方法之外，仲可以加啲噶嘛，會唔會睇下好食咗咁啊？因為平啊，咁鬼平嘅啫喎，我唔知道，我睇見佢嗱有晒價錢喺度啊。另外順便介紹埋咧嗰啲甘草粉，係嗰啲甘草粉咧就係甘草啊，啊甘草呢個山楂，嘅甘草，係啊，呢甘草，咁啊順便睇呢啲嘢。喂又係20零嘅咋，即係咁樣啊！街坊生意啊，街坊價錢啦。呢啲就直情係封咗個口啊！純係野生嘅呢封咗個口啊！啲，野生甘草磨嘅。哦，咁啊嗰啲咧就係山楂粉，山楂啊，呢隻係山楂啦。放軟壓啦，我哋調嗰啲譬如煲嗰啲山楂平啲，呢隻甘草啊貴啲咁咯。係啊，都係貴幾萬一樽。我大家上嚟買開嘢，咪順便買啲翻嚟試下咯。哦，全部要嚟調味嘅，調味啲全部係我哋即係食用嘅真係，我其實以我哋咁嘅年紀咧嚇，即係都係要揾啲好即係好味啲嘅嘢嚟食㗎啦，係咪？你叫我哋去食自助餐嗰啲誒係咁死刷爛刷嗰啲，我哋已經係唔啱㗎啦。啱啱收咗個朋友咧就問我，我未有準備嘅，係咁我而家喺度講啫，我就冇嗰啲藥材擺喺度啦，臨時加插嘅啫。係嗱，嗰個朋友就 WhatsApp 我問我咧，佢有輕微嘅蛋白嚟，可唔可以舒緩到咧？咁我而家介紹咧，我口述介紹咧，係有幾味藥材，你求其揾啲試下得嘅。哦，嗱，第一味雲苓，哇，第二味白術，麵包上啊，第三味豬苓，有豬苓，係有豬苓，第四味係雜薝，雜薝第五味咧就粟米參，係第六味咧就粟米酥，
哦，心同鬆，係咪粟米心就細條啲㗎。嗰啲大條嗰啲去咗粟米嗰啲。哦，中間嗰個心。咁啊第七味嘢咧就唔茵陳。哦，第七味嘢就唔茵陳。咁咧就第八味嘢咧就車前草。車前草呢咁啊第九味嘢就甘草。哦，適量每樣些少可以試下。佢有蛋白嘅話，我都有啲嘅喎。咁你又幫襯下。樣都有啲喎。係啊，咁咪樣啲。嗱有樣嘢我都記得晒㗎啦，雲苓白術豬苓澤瀉，就粟米生粟米酥，就苗茵陳，車前草甘草。全部都係好呢啲就好普通嘅茶料嘢嚟嘅。總言之就樣樣都20-30克咁樣擺落去，咁啊煲埋。係啦。2碗水煲埋1碗咁啊飲啦嚇。兩錢啦，各樣2錢甘草一即搞掂。咁就由蛋白變蛋黃，蛋黃。係啊。都好似有啲嘅蛋白。啊。咁啊，遲下咯。係咪可以斷味㗎？啊，斷唔斷到味㗎？你落刀斬斷味。希望佢會斷味㗎嘛。咁食小飯西藥都好啊，有陣時啊。試下啦，呢一樣嘢係有益嘅。咁啊係。嗱，你下次上嚟咪煲。下次就煲一煲俾你客啦。喂，我叫話。阿張經理咁都，哎呀張小姐呢啲係我有蛋白尿啊，補啲咁幾好喎！你話嚟養生堂，唔係點會叫養生堂啫？就係順便仲有啲好嘢，有啲花旗參飲下咁嘛。好啦，嗱咁啊，今日介紹咗咁多味啦，呢啲全部咧就進攻你個味蕾咁啦，即係同健康暫時嘅呢啲咧就冇關係㗎嚇，但係咧令到你整出嚟嘅食物係增加佢哋嘅鮮味嚇，咁啊令到大家食得開心啲咁啦，係嘛？嗱咁啊跟住嗱以後咧養生堂仲會有啲好嘢有啲好嘅湯料會介紹俾大家嘅。咁咧就希望大家俾個點讚我哋啦，收藏啦，傳閱啦，咁介紹俾其他啲朋友睇下啦。咁啊，下一次啦，我哋準備好嗰個內容之後咧，就繼續拍繼續咧就播俾大家睇，好啊？下一次再見啦嚇，好，拜拜。